呢件 T 咧係我本身諗住自己買啦，但係諗下哇，但係呢件真係好靚喎，等我即係入埋翻嚟俾大家，即係 share 俾大家先。通常咧啲 logo T 我哋出嗰啲咧都係同一隻色嘅一個 logo， 但係呢一次咧唔係咯，呢個咧係有勁多元素嘅。首先咧，我覺得佢係有啲美式復古嘅感覺啦，啲字嘅裝飾夾埋一齊係超級靚啦，同埋加上咧佢啲 print 咧都係好 detail 好靚，好滿意咯。大家睇下啦，佢版型咧係咁大件 oversize 嘅感覺，咁我咧就160cm 肩闊同埋係肉女仔嚟嘅，我係完全都係唔會黐肉啊，即係都係好寬鬆感咯，所以應該係咩 size 嘅女仔都着得，同埋咧佢就真係好夠長。我平時唔想襯衫啊，我就係約個 friend 可能夜晚出嚟食個飯嘅話，咁其實我都會咁樣着，唔會頹咯，完全即係唔會覺得啊你冇乜襯衫嘅感覺咯。呢件 T 就係一着上身就好似啊你係嗰啲韓妹啊，你係有少少用心喺揀呢件 T 嘅心思上。